여러분，着咩衫好啊？呢件好耐冇着啦，佢係一件自帶 layer 嘅，好似好耐冇着白色衫咁樣。我自己都幾中意呢件衫㗎，雖然好似唔係話真係成日着，但係佢係冇分前後，所以咧，你如果想呢邊喺左邊，即係咁樣調翻轉都得咯。一陣呢條係買錯咗 size 嘅氣球型牛仔褲。佢側邊呢度咧做咗一個接口，所以着起上嚟成個型就會出啲。但我買大咗 size 啊，我太睇小佢嗰個褲管嘅闊度同埋個腰圍嘅闊度。咁但係佢褲腳就做咗少少收入去，所以就冇咁容易會拖地。但係個腰圍就真係好鬆啊！我今日想第一次用呢一個，係咪算唔算一個 belt bag？ 好靚咯，佢真係，即係佢有呢啲兩條皮帶扣咁樣，跟住佢呢度啲星星喺呢度都做咗啲 studs， 所以都好睇。同埋佢呢啲係真係，佢係裝到嘢㗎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佢呢個都好鬆咯，即係佢係放你咁樣冧喺度，所以我唔知呢條褲可以點樣。我加多條皮帶上去，再睇下點樣。係咪呢條皮帶都好似唔係好覺眼啊？嗬，即係佢就比較少牛仔風衣可咁樣。今日諗住着呢件褸，有少少 tweed 嘅感覺。佢個效果其實比我想象中好，佢真係有種好 mix and match 咁樣，即係下半身就真係好型格、好粗獷咁樣，跟住上面係一個比較優雅嘅。我冇得用翻呢個袋咧，同埋呢一個新嘅叮叮噹噹係我自己整嘅，因為我見到嗰個係喵喵嘅一個 back charm 啦，唔知大家有冇見過？又係一啲綁帶繩結咁樣嘅 back charm， 但係佢個價錢實在太美麗啦，我 afford 唔到，所以就自己整咗一個深藍色嘅皮嘅鞋帶嚟嘅，其實跟住我仲揾咗個以前頸鏈嘅一個 charm， 唔知大家認唔認得啊？呢個係我以前條頸鏈嚟㗎，佢嗰粒嘢喺呢度，佢氧化得有少少勁，變咗我自己都放喺度，我都唔係好想戴佢咁樣，所以就加咗佢落嚟，跟住仲有一個蝴蝶結 Mooning。我今日嘅衫同埋褲都係 Mooning。
今日嘅衫，呢個係新買嘅，靚到有一個銀色嘅小裝飾，一個好簡單簡約嘅款啦。咁佢個領其實係咁樣噶，佢特登做咗一個咁樣反出嚟，呢個扣就變咗一個少少嘅 point。然後今日就揀咗一條運動褲。我一入手呢一條褲嘅時候，係本住一個可以一年四季都着得到嘅一個心態去買啦。但係我冇留意到嘅一個位係，原來佢入邊係有毛毛㗎，所以喺香港嘅大部分時間都係着唔到㗎，勁失策咯。不過今日着就應該啱啱好啦，因為其實今日都少少凍啦，同埋好似會幾大風。呢條褲都幾多細節位，即係佢有呢度咁樣有兩條嘢揈出嚟咁樣，後面都有，跟住前面呢度仲有一個扣，可以扣啲叮叮噹噹，扣啲公仔上去都得。今日着呢件綠色嘅冷衫，襯翻春天嘅 vibe。仲有條褲呢度咧，佢可以索緊，所以我諗我應該會索埋佢。喺我呢個 fashion 眼鏡嘅道路上面嘅最新消費，因為我成日都買唔啱 size， 同埋我自問唔係一個好適合戴眼鏡嘅人。佢呢隻就唔係佢最紅嗰一款咯。佢最出名嗰隻應該係 TXT Subin 同埋 NCT Haechan 戴嗰一款。我呢隻就另一隻嚟嘅。今日孭翻呢個環保袋，有隻狗狗，同埋呢一嚿扭蛋扭翻嚟嘅。Hello， 早晨大家。今日着新衫，呢件係 Art Studio 嘅一件類似運動褸咁樣嘅東西啦。但佢咧係 knit 咁樣嘅質地，同埋我好中意佢個配色咯。即係其實，係深藍配啡色真係你點樣襯都好睇㗎，其實。咁啊，將佢拉到最高，跟住呢度留翻少少，將佢拉咗上嚟，分開咁樣。褲咧，揀咗條牛仔褲，一條比較深色嘅。其實我諗過着我之前有 show 過出嚟嗰條淺色啲嘅牛仔褲係會好睇啲嘅，但係咧就要講翻去我呢個成開始之前，我執行李嗰陣時唔小心將佢漏咗喺香港嘅屋企，所以咧我係冇辦法可以着到嗰條褲啦。我真係好中意嗰條褲㗎。我有冇瘦咗啊？Please say yes。
側面好似冇過，其實算啦，收翻埋啦都係，加翻條皮帶仔。唔係咯，我條褲有鬆到嘅喎，即係我有瘦到嘅喎。我依家喺度慢慢引導大家答我想要嘅答案。今日會戴帽 New Era LA Dodgers， 呢頂都係新嘅，好多新嘢。我今日個袋都係新嘅。呢個就係傳說中嘅新袋，好大個。Adidas 同 Moon Boots 嘅聯名袋。哇！我唔記得拉褲鏈咩事。我可以同大家講係呢件事唔係第一次發生㗎啦。我喺公眾場所都試過，但係冇人見到嘅，即係冇人見到。好輕鬆咁樣放落去喺呢度個 Mac 度。點解部電腦有種重咗嘅感覺？一個小小嘅 point。今日都係着翻呢對鞋，襯翻個藍色。有少少潮添，呢條褲係已經買咗好耐，唔知有冇1年，但係一次都未着過，所以今日諗住用佢嚟襯一套 outfit。哇！點解佢條拉鏈咁棘嘅？得咗。佢喺呢度做咗一層，好似裙咁樣冚落嚟。佢呢一個係假嘅，但係佢係有褲袋嘅喎，所以好好我覺得。然後今日用呢2件衫嚟襯一個 layer。佢呢2件係我一 set 咁樣一齊買嘅。呢件係入面嘅藍色，跟住再搭多一件深灰色。佢呢件衫呢，其實可以兩面咁樣着咯，即係佢可以咁樣 U 領落嚟，或者你調翻轉佢比較高領少少着。不過就2件都緊身同埋同一個 size 啦，所以你調整呢啲手袖啊個領嗰陣時就會比較麻煩。想咁樣打斜晾喺度，咁樣定係落少少？會唔會簡單得滯呢？ Like minimal 啲，但係做多少少層次。